咁今日要講嘅健康議題就係亞硝酸鹽 nitrate。其實我哋身體咧就唔需要呢種物質嘅。咁點解我哋會講呢一個物質嘅咧？原來就係啦，大家咧對亞硝酸鹽咧都會有啲迷思，甚至有啲誤解嘅。譬如啦，亞硝酸鹽係唔係致癌物質嚟嘅咧？第二啦，夜嘅蔬菜啊，好似會含有好多亞硝酸鹽嘅喎，咁食咗隔夜菜會唔會致癌咧？最後咯喎，一啲嘅臘腸啊、香腸啊或者肉類罐頭都有亞硝酸鹽嘅喎，咁食得多會唔會致癌嘅咧？咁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討論一下嘅嚇。咁就其實呢個擔心咧，亦都唔係完全無謂嘅喎，因為早前咧喺報紙啊，或者網絡上邊咧，大家都會講亞硝酸鹽中毒呢樣嘢係嘛嚇？咁咧嗱，我哋先科普一下先。咁究竟亞硝酸鹽其實喺邊度嚟嘅咧？嗱，大家睇翻呢幅圖就知啦。簡單講有兩個來源。第一個咧就係由蔬菜嗰度，即係喺啲植物嗰度啦嚇。因為咧喺泥土嗰度，我哋話啲泥土好肥沃嘅，咁其實咧就會有呢啲咁嘅硝酸鹽嘅。嗱，大家咧細個讀常識，唔知有冇讀過啦？一個肥沃嘅土地一定要有呢三種嘅元素噶嘛，氮、磷、鉀，係咪？咁氮咧就並唔係以氮氣嘅形式出現嘅，植物吸收唔到嘅，咁氮咧就係以硝酸鹽嘅形式，咁佢就會吸收到。簡單講，如果泥土有硝酸鹽，植物吸收咗咧就會快高長大啦。咁當我哋食咗蔬菜，即係啲植物細胞啦，咁我哋就會吸收咗一定份量嘅硝酸鹽。咁而硝酸鹽咧，有可能經過細菌作用之後咧，就變咗亞硝酸鹽，即係咧 NO3 變咗 NO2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第一個途徑。咁至於第二個途徑咧，就係啦，譬如我哋食一啲罐頭嘅肉類、香腸或者臘腸，咁呢啲咁嘅食物咧，其實法例規定咧就一定要加亞硝酸鹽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目的就係要防止一種細菌叫做肉毒桿菌嘅生長。呢種細菌咧係有可能會致命嘅嚇，咁所以咧法例就必須咧要加喺呢啲咁嘅肉類嗰度。咁所以啦，如果我哋經常食呢一啲咁嘅罐頭嘅肉類或者香腸啊、臘腸呢一啲咧，咁無可避免咧，我哋係會吸收咗一定數量嘅亞硝酸鹽嚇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第二個途徑。但係亞硝酸鹽原來唔係主角嚟嘅喎，主角原來叫做亞硝胺 nitrosamine。咁呢樣嘢又喺邊度走出嚟嘅咧？原來啦，我哋如果身體吸收咗亞硝酸鹽，咁喺消化過程之中咧，因為佢會遇到胃酸啊嗰啲嘢嘅，咁咧就有可能形成亞硝胺，係啦。咁呢個亞硝胺咧，經過咗科學家嘅動物測試之後咧，原來真係會致癌嘅。嗱，不過咁啦，去到人體嘅測試，咁又係咪會致癌咧？到目前為止咧，都仲未確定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回應第一個迷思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知道啦，無論係硝酸鹽、亞硝酸鹽，其實咧都唔會令人患癌嘅。咁至於亞硝胺咧，呢一個就難講少少，係啦，佢係有機會咧令到人類患癌嘅。咁至於食隔夜嘅蔬菜會唔會患癌，似乎好似仲未解答得到喎。嗱，咁我哋諗一諗先，蔬菜確實咧可以令到我哋咧會吸收到亞硝酸鹽啦。咁去到我哋個胃嗰度咧，又會變成亞硝胺，而亞硝胺咧係有機會令到我哋患癌嘅喎，係咪？好嗱，咁咧我就喺網上咧就揾到政府嘅網頁，咁就係關於咧一個實驗嘅，咁啊食環署一個嘅資料嚇。嗱，咁個實驗係咁樣嘅，先咧就揾一啲嘅菜心用嚟做測試啦嚇。咁喺烹煮之前，我哋測試翻，原來係冇亞硝酸鹽嘅。煮熟咗之後咧，原來都係冇嘅嚇。咁嗱，咁我哋第一個放心咗先啦嚇。咁至於咯，煮好咗之後咧，如果喺室溫25度嘅情況之下咧，20至25度嘅情況之下咧，擺12個鐘咧，呢個亞硝酸鹽咧確實係會有上升嘅。即係話我哋如果唔將佢擺落雪櫃嚇，係會增加咗少少亞硝酸鹽。但係啦，
如果呢啲炒熟咗嘅菜心擺喺雪櫃嗰度嘅，就算擺3日都好啦，亞硝酸鹽咧就只係增加咗好少嘅啫嚇。咁亦即係話食呢一啲咁嘅隔夜菜，如果你要擺喺雪櫃，其實都係可以安心食用嘅。咁想穩陣一啲，咁我哋煮菜之前咧，嗱我哋會洗菜噶嘛，洗完之後咧一定要浸佢最少十幾20分鐘。就算蔬菜表面上咧有少少嘅硝酸鹽都好，咁你浸嘅時候咧，啲硝酸鹽都會溶咗喺個水嗰度嚇。咁至於醃製嘅肉類，譬如香腸、臘腸、煙肉等等呢一啲咧，同埋罐頭嘅肉類，咁當然啦，都係少食為佳啦。嚇，咁如果真係要食肉嘅，最好當然係食新鮮嘅肉類啦。嚇，咁我哋今日討論亞硝酸鹽咧，就到呢一度，祝大家身體健康。